Hello， 大家好，大家先 Hello， 大家好。我哋呢次又玩 Agorio 啦，即係呢一次咧，我哋唔止係我呢個 Agorio Pro 玩啦，就係 S，冇錯，佢都同我哋玩過，就係古河風，即係。你繼續講嘢大聲啲啊！點解我咁 laggy 啊 ？What earth is happening？ 冇嘢。之後我哋今日咧就會有個比賽，亦都係一個 challenge， 係鬥我哋兩個之間邊個最大。而古柯風，你講嘢太細聲。再 OK， 你對住你電話咁樣 OK， 咁樣算係OK， 我估咁樣，希望你哋觀眾可以睇到啦。我都講嘢細聲啲啦。即係我哋鬥大啦，你去咗 show mask 未啊 ？show mask 嗰個簡單啲，即係我已經入到去玩啦。但係不過咧，我哋每一次死咧就係嗰個 score 就係呢個 score 啦，唔可以用紙記低佢，一定要用腦諗。所以咧。It's a bad challenge. OK， Lidias， 我希望你唔好食咗我，雖然你同我一樣大小，或者大。Oh, you pop! You just pop! Hello, Mr. or Mrs. 佢 just pop。喺我見到一個 pop 人啊。Hello， 我要揾中機會。咩啊？咩啊？哈利路亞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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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利路亞。我第13啊，第9啊，係啊我。OK， 但係不過雙重俾人殺緊。我俾人食咗。OK， 332，我332。古柯風咧，佢仲未死咧，應該。啊，冇錯，佢應該未死。啊，你死咗嗰個 score 就係呢個 score 啦。你第13喎，係啊，呢個第13嗰個人咯。Don't split。係話，如果你想去呢個網址，如果你用電腦嘅話，你真係好好彩啦。但係如果你用手機嘅話，你都好好彩啦，算係應該唔係啦。之後咧，OK， I'm lagging hardcore。我係 A1同你會合啊！等先，我唔記得撳 show mask。你而家幾多啊？咩啊？500。OK， 古柯風贏緊我。我要揾啲人食。A6， wow many food。A6 有好多嘢食到。我喺呢度冇啊！你話唔係？我第15啊！咪啱頭先我攞第8啊嘛，第9、第8啊！見到你啦 ！Hello， 呢位 mystery friend。好啲，佢可以食我㗎，所以我唔敢接近佢啊！因為呢場比賽佢可以攻擊我㗎，佢可以食我㗎。你食咗我係唔緊要嘅，即係話你可以食我㗎，即係你啱頭先餵你，我唔會餵翻你。我只係過嚟睇下你有幾大。等陣你過翻嚟，我唔會。你阿媽嚟咗。差 I'm a split noob. I'm a newbie. 我死咗。之後玩到我冇電啦，應該。慘啦 ，OK， 嗰個應該少啲嘅，我呢個都冇電。
雙重冇電，我電話冇電，電腦冇電。第六啊你，OK，估我科，我一定要揾啲列咩啊？幾多 score？ 600。OK， 佢贏得好犀利。Me。OK， 我叻到死咗，我死硬啊我，死硬啊我，死硬啊我 ，Oh dear， 我死硬啊，我死硬啊 ！OK，I'm just getting weirder and weirder and weirder。功夫 panda， 功夫熊貓嚟咗啊！ OK， 我輸緊。Go to D1。Can I team？ 不如咁樣，我哋轉個 wool， 之後我冇電嗰時。之後咧 ，OK， 我嗰個就嚟 ，I am ready to die。我真係 D1 去 D1。I'm going to D1。巴里達，巴里達。打先，真係有啲 unfair 咯。之後我覺得呢個節目已經差唔多啦。之後咧，古可夫用大比數贏咗我啦。古可夫用大比數贏咗我啦。係啊，哇！等陣我想知道你講咩啊？之後呢個節目已經差唔多啦。之後咧。我最好細啊，真係好難玩咯！我覺得你哋知唔知咩啊？每一次拍片啊，我就有太多壓力啫嘛，我有算啦。咁我拜拜。之後咧，如果你想玩呢個遊戲咧，咁我喺description 喺下面啦。咁拜拜。